唉，咁靚嘅樓盤你哋仲唔過嚟買？睇別墅、睇湖景、睇山景，後面就係五桂山啦。cut 多啲負氧離子，人都精神啲啊！咁而家我哋成個樓盤咧，尺價只需要600蚊一尺，咁 total 50個就攞低呢套95個方嘅大三房啦。跟住我哋嘅鏡頭睇下樣板間先。咁呢個95個方嘅三房咧，可以做到南北通透嘅雙露台設計，非常之實用噶。咁我哋而家項目配備咗1200平方嘅一個綜合商業體，生活配套都好方便嘅。咁我哋樓盤咧，翻到我哋嘅港珠大橋咧，只需要半個鐘時間，樓下直接有樓巴可以翻到香港嘅。咁睇翻到我哋一個休息區域啦，呢邊做咗一個少爺房嘅設計啦。咁呢邊咧係一個乾濕衫分離嘅一個洗手間位置嘅。咁呢邊咧都可以做一個書房嘅。咁睇翻到我哋一個主人房。主人房都係配備咗一個洗手間俾你嘅。咁而家限時有優惠咧，加1萬蚊可以送多一個產權車位喎。有興趣嘅朋友嗱嗱聲 call 我睇樓啦！